寫呢個博士畢業論文入邊咧嘅知識嚟，做咗一個呢個產品出嚟係方便大家可以方便食啦，同埋咧方便變靚啦，方便咧變後生啦，身體搞個系統都可以重啟變年輕嘅。呢個咧就係重啟嗰個機能，就係 R9咧可以幫你攞呢啲好嘅蛋白質啊、膠原蛋白去到佢應該去嘅地方，通斑係最好極好嘅。譬如佢嘅效果係差唔多3個禮拜你就睇得到你嘅斑會越嚟越淡。食呢個嘅話，好多朋友仔俾我 feedback 就係咧，佢嘅腳啊。佢嘅皮膚其他部位嘅皮膚啊都冇下降，係啊變白咗、淡斑咗，啲老人斑全部唔見晒㗎嘛。平時唔中意食菜嘅朋友仔，或者係去唔到廁所排唔到便便嘅朋友仔咧，咁你冇可能每一日都食2斤菜或者38種唔同嘅蔬果啊。係啦，咁就你可以飲呢一個咯，同埋都係做到抗氧化啦，對我哋關節好啦，又對我哋眼球又好啦，皮膚又好啦，咁樣仲係可以帶你嘅蛋白質去有啲好嘅位置嗰度幫你做補充啦，飲啱嘅位置啦，調理你成個人嘅體質啦，調理荷爾蒙啦，係啦，調理荷爾蒙啦，因為好多可能長一啲壓力痘啊，或者係一啲暗瘡啊，咁其實可能一啲荷爾蒙嘅問題啦，呢個都可以幫你做翻調節，令到你嘅皮膚咧靚翻嘅。重啟我哋嘅9大系統啦，第一個就係外皮系統，包括我哋最 care 嘅皮膚、頭髮同埋指甲咧都可以健康生長。係，睇下我媽媽，哇好後生喎 ，OK，完全唔似喎，一包嘅 ，OK，真係好濃密，係咯，好精神喎，同埋除咗頭先我哋話皮膚之外啦，我哋嘅骨都好重要嘅喎。咁啊，除咗佢仲有對骨骼嘅健康啦，呢個可以白裏透紅，所以大家睇下我嘅面同埋我嘅手掌都係粉紅色。嚟到肌肉咧，肌肉系統如果大家要補肌肉咧，除咗你可以食我哋嘅蛋白質嘅飲品啦之外咧，我哋最好嘅就係飲呢個 R9補翻個肌肉。我哋都有呢個呼吸系統嘅，所以我哋都有加負2零 同埋咧呢個我哋叫肌重溶。所以對我哋嘅呼吸系統係好好嘅，好勁嘅。同埋我哋都係有補我哋嘅呢個荷爾蒙嘅系統嘅，更年期啊或者係咧N 嘅時候咧荷爾蒙失調啊呢啲問題啦，啲雌激素唔夠啱啊，都可以調整翻嘅。都係38種蔬果嘅，有個好強大嘅抗氧化劑，直接飲一包就搞掂晒全部呢啲啦。OK 係好方便，好濃縮。呢個係可以用凍水，凍水咧更加好飲嘅，代替我哋嘅嗰啲橙汁啊、果汁啊嗰啲好高糖分噶嘛。一日開始咧，一日食2包，唔會有嗰啲青菜嗰啲臭味嘅。佢有少少薄荷咯，所以飲完之後咧都覺得佢係幾解膩啊，係啊，即刻成個人咧都好舒服，冇錯咁滯咯，同埋係有少少溶嘅嗰個口感嘅。批嚟嘅嗰個纖維嚟嘅，因為我哋有38種嘛，38種蔬果，所以咧好我哋保留個纖維咧，可以幫我哋咧更加好上廁所啦。唔食菜嘅朋友仔必備喎，呢個可以代替我哋嘅水果咧同埋青菜嘅。一包嘅卡路里咧56，係56，咁都非常之低卡啦，係啦，低唔係甜咯，飲落去所以都 OK，係5星級嗰啲，非常易入口嘅，大家放心。非常易入口。呢個搖搖杯啦。